嘅，阿羅伯正係正。係啊，我份啦。牛筋啊，呢個係牛筋。我哋三個都愛牛筋做主打。係啦，呢個係雲吞。哦，係啦，係啦。呢一個咧就係鹽船法嘅牛筋同埋墨魚丸嘅入面，一面。入面我食炒飯，你食葱。有葱餃嚟嘅餃啊，餃上嚟，下次試啦。係啊，啱啱煎餃就話少少，轉西式就係㗎啦。係啊。幾個咋？好正。Delicious。唔係，我唔識整。佢中意㗎。佢上次我哋食得係咪啊？上次我哋老冇魚餃，攞俾你好唔好？湯怪嘅，我份湯怪俾得。我哋三個咧都係喺呢度錦田城門新村湯德學校嗰度讀嘅小學，讀小學，讀嘢。依家我哋咧就懷舊。我哋而家童年回憶，又童年回憶。牛屎，英文啊，英文啊，烤菇。你而家就去錦田都圍村入邊嘅樹屋嗰度，咁啊樹屋咧有好多唔知幾多百年嘅歷史㗎啦，我哋陣間可以睇到佢有寫嘅。咁我哋行呢一邊啦，你好差。整俾你睇嘅，佢寫唔知200年因為200年，因為100年嗰個歷史咯。跟住你啊，加埋土雞風山。我嚟到之後，我最記得呢個讀咩人食嘅？開咗人哋都唔錯。呢個係咩樹？呢個就係樹屋啦。呢個係咩樹？榕樹嚟嘅，佢榕樹入邊咧包住一間古老嘅屋，係啦。嗰啲磚啊，見唔見到啲磚啊？嗰啲就係屋嗰啲磚牆啊，係啦。係啊，你睇嗰啲榕樹啊，係啊，啲磚係以前古代。咁我哋陣間可以睇埋佢寫嗰個歷史嗰個牌嘅喺嗰邊，係啦，好靚啊！好大棵。嗱，嗰啲氣根咧，依家變咗樹幹咯。搖啊搖，好好玩啊！係啊係啊，同埋咧佢好 relax 嘅感覺啊！
係好，呢個係北海道嘅白粟米，你可以生食嘅。應該佢生食係啦，好，就咁咬佢出嚟，係啊係啊，叫佢出嚟。哇 ，wonderful，sweet，哇，好靚啊！咬啖先，我咬一啖，跟住你咬啦嚇。哇，喂，真係好甜啊！北海道白粟米，感覺係點啊？生食㗎你話而家？好甜啊！哇，好靚啊！梗係呢個梗係生食啦，不過阿媽啲牙咧唔得，我驚佢買咗翻嚟哇，好甜啊！哇，甜到你都唔信啊！好食啊！哇，正啊！哇，fresh，fresh。嚇一聲啊！有幾個咧？我再隨便。而家俾緊錢。多謝 ，thank you。你另外有兩條，你兩條啊？係，thank you。得我攞。係啊係啊。呢個咧係蝶豆花，可以整嗰啲蝶豆花茶咯。咁佢有好多花青素咧，好有益嘅，好好食嘅。呢個咧洛神花茶咯，好好味嘅，好解渴咯。因為頭先我哋行到好熱啊。係啊，呢個小黑啊！喂！好細
嚟喎。好靚啊呢度。阿咩？呢個係佢個女。Hello。好啦，好，歡迎落嚟嘅坐，冇錯，係咪啱啱我哋雞攞？你緊先啊！咁我哋咧有杯茶飲好過咧，我出嚟。呢個茶有咩揀法？呢個熱茶嚟嘅。點啊？冇啊！我隨便點解你會揀呢個咧？咁我梗有啲原因嘅。呢個係我哋啲人等喺呢度坐下，呢度多人啊！我哋咁坐咗咁上下度咧，可以喺出邊坐嚇，入嚟又隨時入得。試下啫嚇。係啦，咁我出去咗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埋啲茶出嚟，小食又可以攞埋。咁嗰啲我哋好多活動空間嘅。咪等多陣，咁我有啲熱嘅茶。咁咧嗱，暫時啲姐姐整嘅，咁啊雪花酥，係啊。咁呢個雪花酥就請大家嚟食㗎啦，送茶嘅。咁咧就中意食嗰啲就下次就咁你就可以隨便食啊。咁其他呢啲咧小食咧就都可以隨便食嘅，我哋送茶咁樣。咁中意就可以買翻去，咁冇所謂。咁你而家食隨便食。好，既然嚟到呢度，我哋第一個普洱茶。啱啊。唔該。聞一聞有唔同嘅感覺，聞完之後再飲咧，嗰種味咧會立住。呢個第一杯茶喎，係我哋嘅。呢個咧就係糯米糕椰汁啊，椰汁。咁我要同你飲第二個茶啦。我哋係咪有糯米味？糯米味。呢個都唔係最濃郁嘅時間，因為佢已經過咗。我有試過。咁等你慢慢享用完咧，我哋先試過第三嗰個咧，因為落實，咁你食一個開胃嘅落實加餅乾都好。但係想問你哋食咗飯未？係有心。我哋去下盡係咪去元芳啊？唔係啊，係應該係上下都會解決。咁你估呢個係乜嘢果實？呢個條子，呢個好似係我想要嘅。呢個另外一個果實擺咗度睇。怕佢係我得啦，加聲。其實係因為佢好逼得好實啊，你放膽少少得係啦。不過啲茶葉唔係頭先咁香啊。第二樣嘢你留意下呢個蓋咧，你諗下啊，好香啊，好香，係聞都開心死啦。第一樣嘢同熱啦，係啊，即係食幾杯唔使加先咯。嚇，加先咧死你啊！你擺度加先咧，O K。馬拉糕芝士奶嚟咗啦，咁俾咗佢哋未啊？俾咗啦，都俾埋啦。咁嚟嘅，係咪好似夏天咧有啫喱啦？譬如嗰啲叫做蝶豆花啫喱啊，咖喱啊，好正㗎。叫咩名啊？呢隻咖喱，咖喱，啊！哎呦，You're such a sweet angel. 我係主子嚟㗎嘛，你做咩唔停手唔貓啊？咖喱。好舒服㗎，好中意㗎。
你咁樣俾你啦。你睇下星期日咧，你睇情況再約我。咪咯，哎呀，幾難嘅啦，到而家到幾廿歲之後都仲係咁難，係咩樣嘅？咖喱，哎呀，要度量㗎呢？邊個度量計啊？咪咪，你知邊啊？係啊，即係家姐嚟嘅。我家姐邊啊？呢個歷史嘅。草木工房，寫書法。哇！嗰啲 corner，嗱，睇住咩？係啊，快嚟㗎啦，好啊，咩？再同你哋講，拜拜。